倒數10下，咁就請阿林副局長咧為我哋明朗㗎啦。得唔得啊？得唔得啊？全場嘅觀眾可唔可以影一影我得唔得啊？好，多謝你哋啊！咁我哋留意住 LED 波嗰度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好似30秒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見到㗎啦，係啦。但係我哋倒數咧就係最後嗰10秒啊。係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影完相咧就麻煩咧，咁多位觀眾咁就可以望翻我哋嘅包山塔嗰度喎。係啦，嗱咁咧而家咧就仲有24秒。咁咧就係啦，準備好啦，亦都請在場嘅觀眾係準備好啦嚇，參賽者都要準備咯喎。係啦，一擊即發啦，咁嚟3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仲有啊嘛，所以打返1分1秒啦。